有飛，小心出手，佢真係出手。我反而會有一隻咧，呢場馬可能大家忘記咗，亦11號嘅豐功偉績。你見到最近嘅賠率開飛嘅時候，26倍、33倍、34倍，即係埋門之後冇晒飛嘅48倍、49倍、61倍。今日係咩啊？16倍，係啊。所以話呢場馬咁弱之下咧，佢有咁嘅檔位咧，可能呢隻先係冷門都未定啊。1號醒目高球呢場嘅大熱門。唔會嘢懷疑佢啦，希望到時有馬黐上嚟唔好怯場啦，覺得佢夠快。上一次都話俾你聽，佢孭得起個磅，咁啊執個2檔唔好慢閘就得啦。我揀馬。如果你現場揀或者呢個路程咧，1、3、4咧冇得話，但係呢個3T 場合咧，好似係6號啦、11號啦，同埋13號咧，又係啲贏唔到，又喺度掩掩樣樣啊嘛，係啊，1、3、4，佢會唔會61啊？11我今日真係唔敢飛，你蔡約翰加埋嚇，咪括住佢咯。睇下1號嘅樣係越嚟越成熟啊！而家帶頭仍然係王者有利嘅，跟住醒目高球11上11，我哋想11啦，到你撲街11頂住啊！11上，哇！醒目高球1、3、11，做3重彩。我覺得第3名咧已經好合格㗎啦，賽前節目咧亦都好精警嘅，呢個賠率10幾倍係唔合理㗎。有睇賽前，有睇頭先，我哋都有講11號。我琴日喺度一開飛嘅時候，一望嘅時候，咦？點解咁嘅會10幾倍嘅？咁我不停喺度研究跑，我淨係寫低有飛，小心出手。佢真係出手。3重彩我哋中嘅1、3、11係派1081蚊。我反而會有一隻咧，你見到呢場馬，可能大家可能忘記咗，亦可能會唔得嘅就係11號嘅豐功偉績，忘記咗啦，大家嚇。你見到最近嘅賠率開飛嘅時候，26倍、33倍、34倍，即係埋門之後冇晒飛嘅48倍、49倍、61倍。今日係咩啊？16倍，係啊。所以話呢場馬咁弱之下咧，佢有咁嘅檔位咧，可能呢隻先係冷門都未定啊。咁當然大家自己 mark 住啊。係啊，當然阿威哥嗰隻我都會擠落去，因為我幾中意呢隻馬嘅。即係我跑完馬，我真係開心到見到啊威哥咁多好馬，睇下會唔會爭到冠軍我希望佢。希望係。好，有馬拉出嚟睇馬先啦，6號力星又係威哥。呢啲唔係呢場都跟住落嚟都要睇住佢。買嘅馬嚟嘅。係啊，呢隻馬個骨架拉出嚟仲好睇過頭先初出嗰隻快樂共濟啊！長線嚟講，睇下跑得幾高啊！你睇下個鼻窿幾鬼大，啲任操唔嬲啊！呢啲馬真係，我又唔係幾中意咧拍賣咗3次嘅馬，但係咧嗰啲真係天生嘅骨架係靚咧，所以都拍賣咗3次咧係。啱啱斷奶一次啦，叫 Winning Sale 啦，跟住係 Yearling Sales 啦，跟住再整多個兩歲拍賣會，都仲係咁靚。2號川河石區。上一場睇佢跑咧，其實幾失望啊，所以我哋今日咧都處於唔理佢住啊，因為你預佢後上唔識上嘅話，其實幾弊嘅事嚟㗎。掟咗佢外邊一啲追勢都冇啊，輸緊4個幾馬位啊。今日拉出嚟啦，同上次睇嘅差唔多啊，所以我都係暫時放喺一邊先，千祈唔好剁咗我哋啊。3號王者有利。其實幾次頭先隻第2場嗰隻事事感恩咁樣啊，復出之後啦。頂得住個操練啦，見到拉出嚟賺多個彈嘅係咪啊？又起碼唔使紮住對腳啦，行出嚟火氣十足啦，唔敢飛嘅嚇。係啊，即係佢留低喺度咧，一定係有啲原因嘅。你見到啱啱跑完14米啦，你翻去打下標知啦，點解會走翻嚟1200米跑咧？1號醒目高球呢場嘅大熱門。唔會嘢懷疑佢啦，希望到時有馬黐上嚟唔好怯場啦。你覺得佢夠快，上一次都話俾你聽，佢孭得起個磅，咁啊執個2檔唔好慢閘就得啦。因為有時慢咗咧，唔係人為嘅，始終孭重咗個磅咧，起動嘅時候咧會有啲影響啊。希望對佢唔好有影響先啦。4號創寶區，隻好靚仔嘅馬又係，跑過一場追得好緊要，跑過第2啦，今日拉出嚟輕身過上一次㗎，但係模式。唔係轉好多，馬匹咧輕盈咗、有力咗嘅，應該係一齊嚟噶嘛嚇，佢又唔係喎，唉，紮住對後腳，我執咗13檔。對佢個馬房啲馬都係有啲介，唔係太肥啊，太瘦啊。係啦，好5號桃花進啊，我真係對呢個馬房近期都擺低先。係啊，兩個都同阿偉達都係鹹濕嘅，拉出嚟你見到。進步不大啊，可能係關3歲馬嘅事啊。你見到個後裝度有少少趌起咗啊，可能
處於呢個階段啊。但係好似啲肌肉未係啊，冇出到嚟啊！因為3歲馬可能仲係發育期啊。7號海鑽石。係咯，點解包得咁高嘅？晨操又見唔到有啲咩大突破啊，所以拉埋出嚟個馬身啦，胸口、膊頭啲肌肉冇咗嘅，肚腩啊大咗喎。嗰隻馬行嗰個動作有啲奇怪喎，因為起唔到啊，係咯膊頭啲肌肉擔唔起隻馬，所以影響到成個運作啊。好，8號大宗師，仲係好生啊！呢個馬夫拉得好好噶啦，已經生到不得了。後腳行起上嚟，套都套唔到佢前邊㗎，咁啲腰身啦，仲係帶啲硬啊，鬥力做咗7個閘都好似冇乜作用，係急都急唔嚟，走先啦。好，9號標誌無限，等下先啦，係啲傾向要跑長啲個馬嚟㗎。行出嚟見到步幅仲係未夠開揚啦，收身又未夠紮實啦。如果晨操睇到啦，都係啲腰身帶啲硬啊。成個馬未夠鬆容，你係咁講我哋都冇，佢係咁次次都經過影住喎個人。呢啲係要啲時間啲長啲路程嘅馬嚟嘅。哦，10號佳友，賽前都講咗啦，係有進步嘅。咁啊，韋達嘅你揀唔揀佢啦？我成日都處於備嘅狀態嘅，但係單講隻馬咧，比之前好啦。但係佢同阿鄭祖偉一樣喎，咁咪冇辦法，拜咩神都冇用，或者唔拜神都冇用嚇。11號豐功偉績，今日唔係冷門嚟㗎，到而家都仲係16倍啊！係咪會突然間跑得翻好咧？佢唔好咧，直頭係唔好到完全係冇走勢嘅。今日會唔會有翻啲俾你睇咧？因為唔係過關飛嘅，琴頭先都講咗，賽前節目講咗啦。今日講嗰陣時係17倍啊，係而家係16倍。同網上唔同啊，唔得㗎嘛，好多啊！今日執個3檔，睇下艾兆禮會唔會殺得盛起，再做多次冷殺手啦。12號挺秀宏利，收咗身，但係又冇情緒冇定到嘅馬嚟啊！你都列入啲唔係咁叻嘅馬嚟嘅，呢啲馬生勾勾，跑咁多啦，已經行出嚟用慌失失咁去做賊咁啊！你睇係嘛？哦，13號有你有我，贏就贏唔到啊！搏上嚟呢啲3344嘅馬嚟嘅啫，你預咗阿巴度都應該係會放棄前段啊，最尾攝一攝嘅咋？因為馬拉出嚟今季到而家都冇走個樣啊，今日仲帶咗分內斂添啊！贏唔到個馬嚟黐腳4重彩啊！即係如果入到 Q 嘅，你已經好意外嘅啦。好，14號環球英雄，又係今季失望個馬啦，咁而家攞翻嚟跑呢個1200米，但係之前都傳得快。今季到而家啦，上季收猛猛，今季增咗磅之後咧，反而咧見到佢跑唔翻咁樣啊。係啊，最近個賽績真係唔敢揀佢呢啲馬，儘管啲馬主成堆都好似好熱鬧咁啊！好揀馬。如果你現場揀或者呢個路程咧，134咧冇得話，但係呢個3T 場合咧，好似係6號啦、11號啦，同埋13號咧，又係啲贏唔到，又喺度掩樣嘅嘛，係啊，即係我揀咗3隻，我覺得穩陣啲嘅咧，仲有隻6、11、13咧，你都要括弧翻去。如果你覺得1號係贏嘅咧，可能你會拖多幾隻4龍彩會有啲意外收穫都未定啊！係，即係如果扭尾後邊嗰啲走上嚟，括弧3隻好似過分啲，等我諗一諗佢係咪再拎走啲咧？11我今日真係唔敢飛，你蔡約翰加埋嚇，咪括住佢咯，定係13、61啊？61啦，括弧61啦。13、134，佢會唔會61啦？睇下1號個樣係越嚟越成熟啊！今場快馬唔多，屌一隻夠快已經玩殘你啦！你唔好睇小王者有利啊，快㗎，邊咁快馬唔多啊？1號唔快啊？醒目高球，你叫呢個環球英雄分鐘喺一檔到會攝一攝隻1號馬，咁又1號馬又要踩多少少，所以唔會好慢嘅。快馬唔多同唔快係兩件事嚟㗎，千祈唔好搞錯咗話快馬唔多，但係佢會唔快啊！千祈唔好將嗰啲口號掛喺口邊啊！跑馬又跑馬，快又係快，慢又慢，唔好千祈唔好講啲咩中底步速快少少快，賺咗啲快步速，賺咗啲快步速，賺乜西嘢先得㗎？係咪先？全部喺度嗌口號喎，嗌咗20年喎，啲人都真係。10號再影下俾你睇啦，今日個進步幅度係幾大嘅，你去到閘後邊都見到啦。鄉議局100週年紀念杯啊！好，紅燈亮起啦，馬就準備開始入閘啦。好，入晒閘準備開跑。可以啊，起擒都要大宗師。都係起擒出嚟。好，出咗閘啦，睇下先啊。2號啊，懟上嚟嘅川河石
區，唔係喎，王者有利嚟嘅。跟住咧就係醒目高球啦，跟住力成佳佳有，環球英雄風高偉績，然後海鑽石。最後啲啦，標誌無限嘅，好大咗頭嘅，而家係王者有利啊，頭段23秒97嘅，跟住後邊就醒目高球，然後環球英雄黐住條欄，外邊嘅力勝，然後最後啲佳佳有黐住條欄嘅豐功偉績，然後出邊嘅海鑽石，最後啲啦川河石區，好轉緊彎啦，而家大頭仍然係王者有利嘅，醒目高球啊，慢慢貼住上緊嚟，第二段23秒09啊。醒目高球過唔過到去咧？咁啊，醒目高球騎啊，力騎緊啊11，跟住醒目高球11上11，我哋想11啦，到你仆街11 11頂住啊11上，哇！醒目高球11 3 11，我估你做3重彩，我覺得第3名咧已經好合格㗎啦。賽前節目咧亦都好精警嘅，呢個賠率10幾倍係唔合理㗎。有睇賽前，有睇頭先，我哋都有講11號，做最後幾多倍啊？我睇下先，5倍位置啊，5.6倍位置啊！我自己覺得條6號咧，今日搶前咗咧，反而咧隻馬急咗，帶得冇咁順，所以直路咧無以為繼嘅。13 11 14 13 11 14，5倍位置添啊！哇 ！KK 咁快嘅你，都未派彩，已經對咗隻11號出嚟啦。13冇懷疑嘅，4號要後上，跟住落嚟啊！講嚟講去啊，大家都忘記咗11嘅。係啊，恭喜 Rocco！好似我喺度不停喺度講咧，你先會記得佢。今日真係跑俾你睇嘅，話俾你聽。3重彩喎，恭喜晒 KK 仲連贏位置 Q 仲位置。偉大嘅，唉真係。哎呦，嗰隻大宗師真係恐怖啊！呢啲馬嚇擔必都擔唔到，佢坐上去咧，話俾你聽好恐怖啊！坐呢啲馬咧冇掣咁樣嘅，仲要跳下喎，你俾佢唔走嘅喎，你留住咧又好似喺度跳喎，仲係跳緊㗎，隻馬仲係跳嗱，仲係跳緊㗎，好危險啊！好危險啊！跑呢啲馬。好，贏馬嘅1號啊，獨贏派17個半位置，派11個半跑第2名嘅係3號位置，派20蚊跑第3名嘅11號位置，派56蚊跑第4名嘅14號。連贏啦，1搭3係派73個半，2重彩1搭3係派121蚊，3重彩我哋中嘅1、3、11係派1081蚊。位置 Q 啦，1搭3係派34蚊，1搭11係派74蚊，3搭11係派158蚊。個位置 Q 好分個 Q，好趕啊！要買住嗰啲俄羅納英啊，梗係要贏多幾場啦。再看啲心狠手辣，我話俾你聽，佢跑過第2咧，話俾你啄曬你哋，啄唔到啫啱啱。今日阿鄭俊唔係，sorry阿沈集成又喐手嘅啫。如果唔係搏㗎，沈集成今日搏㗎，唔係搏啄埋你嘅。呢條3T，我諗我救翻好多人。今日係一個賽前節目，我係咁噏都仲有5倍。係啊，呢一個打呢一個11個粒星咧，係我哋賽前係已經畫低咗嘅，呢個係31嘅。樹文先生，你話佢話你救咗佢啊？救到真係救到好多人嘅，冇3T 冇11嘅，大家都。我琴日喺度一開飛嘅時候，一望嘅時候，咦？點解咁嘅會10幾倍嘅？咁我不停喺度研究跑，我淨係寫低最尾，我真係睇唔到啲咩嘢，我淨係寫住有飛。小心出手，佢真係出手。咁頭先嗰場又已經得咗，但係點解之前冇力嗰下先恐怖啊嘛？蔡約翰嚟㗎嘛？知唔知嗰個係邊個？蔡約翰啊嘛。